第一隻貓係阿小啦，第二隻就叫做阿冰啦，跟住就出現 Michi。其實佢都幾慘，好細個冇咗兩隻眼。阿 Michi 好想玩，但係啲老人家咧係完全唔中意，完全接受唔到嘅。咁啊 Karen 嗰度其實最頭痕就係講緊佢3隻嘢嘅相處啦，同佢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和諧啲啦。我個 briefing 一定係唔好追求佢哋做完美嘅朋友啦。阿冰啦，咁表現其實係好驚青嘅，警戒心好重嗰啲嚟嘅。咁最誇張係試過有一朝跳咗上我頭殼頂，咁我就以為佢轉性啦，我就做咩突然間咁親近嘅咁樣，跟住點知原來其實佢喺我個頭髮度屙尿。第一樣咧，佢個味覺特別 sensitive， 擺明係俾個味你嘆下咯。以味還味，以牙還牙啲 friend。咁即係話有啲嘢嗰排佢唔滿意啦。佢呢隻好明顯就係佢冇得做拉嗰個，然後佢要攞晒你啲時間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呷醋㗎啦，好明顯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佢精神病嘅，即係我冇諗過係其實佢多嘢諗，佢唔係精神病。其實養一隻都有佢嘅煩惱嘅。我哋話佢好似隻傲嬌嘅貓咯。我翻嚟咧，佢就望一望，然之後就你翻嚟啦，咁之後咁佢就繞過我，就翻底咁樣咯。接觸到阿番薯，咁你對屋企人有咩感覺啊？咁樣咁佢哋又照顧得我好好嘅，我都好愛佢哋，我認得佢哋㗎。唔好以為我唔認得，尤其媽媽啦，佢幫我清潔比較多。我好感謝佢㗎，我呢就冇乜嘢㗎喎，始終習慣咗，覺得下面好舒服。佢哋真係錫我，我知㗎。係啦，咁知道原來你係一個咁傲嬌嘅性格咧，咁其實所有嘢都識得聽咧，即係我哋就慢慢好好咁樣攜手相處咯，係啦，就係一個 partner 啦，即係我哋會係平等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，好。